我一共咧就住咗3間酒店啦。啲人講話泰國有啲即係猛嘅感覺咧，佢竟然係 feel 到嘅。正呢間酒店好似一個 one room 咁咧，佢有微波爐啦，仲有洗衣機㗎，俾埋洗衣粉你啊！白色前面嘅廁所，我覺得最後一日其實我要做嘅 massage 啊、買衫啊都已經做晒啦，好似喺市區冇乜嘢好玩喎，所以我就決定咧今日就會去 Safari World 嘅。Here for the thrill, I don't need a chaser. Wanna vibe and get away. Shimmy, shimmy, I got the 74 weight. Don't step out the line like this a probate. You hit the line and try to locate. This for the time, got time for no day. One, too many, I'm going. Too crazy and I got bad ones and they ready. A good time, so 안녕하세요，大家好，我係金玲，終於嚟到呢一日啦！今日終於咧係我哋返韓國嘅日子啦。其實而家嘅心情係非常之複雜，好掛住好舒服嘅屋企，但係另一方面咧，咁又代表我哋呢個假期正式完結，就開始處理好多工作啦。book 嘅時候發現咧，原來全部喺泰國返韓國嘅機咧，基本上係午夜去到凌晨嗰個階段。其實我好唔想搭凌晨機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攰啦，好眼瞓啦。咁因為今日咧係夜晚先搭飛機，咁但係因為酒店咧就要12點 check out，剩翻嘅時間做咩咧？我想講，尋日我係諗到一個超級萬全嘅一個計劃，我決定 book 一個包車。本身如果我哋 check out 咗之後可以擺行李喺度，咁但係就變咗可能我哋出去遠啲玩嘅時候，又要再翻嚟攞行李先，再喺呢度搭的士去機場，來來回回咁樣嘥咗好多交通嘅時間。咁所以最後咧我就決定包車啦。咁啊仲要尋日咧諗到呢個 idea 嘅時候係差唔多12點01分 ，KKday 啊或者 Klook 嗰啲網度咧係唔可以即日 book 嘅，即係24小時前要 book 嘅。跟住結果咧我就突然間又係叮一聲啦，就其實不如試下問酒店嘅職員會唔會可以幫我哋 book 到啦，因為其實應該好多 local 嘅司機咧都願意做呢樣嘢嘅。跟住結果嗰個酒店職員係超級快速咁樣問我哋想要咩車啦，幾多個人坐啦，去邊個景點啦，跟住佢就打電話問一個的士司機去報價。咁因為我哋行李比較多，所以就揀咗個大型少少嘅車。咁個價錢咧同喺 Klook 或者 KKday book 都差不多嘅，2500 baht咧就可以包10個鐘頭啦。本身其實都冇話諗住去啲咩旅遊景點，但係因為我覺得最後一日其實我要做嘅 massage 啊、買衫啊都已經做晒啦，好似喺市區冇乜嘢好玩喎，所以我就決定咧今日就會去 Safari World 嘅。咁呢一個地方都係最近比較興嘅景點，我覺得好似今日嘅行程係最適合做呢樣嘢。咁去完之後再去下附近嘅 cafe 坐下，同埋今日嘅 vlog 咧就會喺泰國返韓國。究竟我會遇到啲咩呢？因為其實我哋之前屋企係樓下嗰個電機房水浸咗，跟住停咗電1個禮拜。前1-2個星期個 lift 終於整好嘅時候咧，我又叫台灣朋友上去幫我哋睇下個情況係點嘅，因為都好驚雪櫃啲嘢會爛晒、臭晒啦。咁所以我都有少少複雜嘅心情，就係唔知返到韓國見到屋企會係點呢？因為又冇通風啦，會唔會好臭好焗呢？究竟時隔2個月我嘅屋企變成點樣？另外咧都會同大家睇下而家入境韓國嘅過程係點樣嘅，有冇啲特別嘅嘢要事先準備嘅。而家咧仲有少少時間咧，就喺酒店呢一度同大家分享下今次住嘅曼谷3間酒店嘅心得。其實咧我 book 嘅時候咧，主要都係睇一啲韓國嘅 YouTuber 介紹啦。咁所以我發覺 book 嗰啲酒店最後入到去嘅時候都幾多韓國人嘅。我一共咧就住咗3間酒店啦。其實我覺得下次如果大家要去 staycation 咧，真係超級唔建議轉酒店嘅，因為轉酒店嘅話咧，你又要執行李啦，中間咧你 check in check out 有一段通嘅時間，又要等啦，又要 call 車啦，其實係有啲麻煩。但係一開始我之所以會 book 3間咧，就因為諗住如果第一間可能唔好嘅，或者係第2間或者住得唔舒服嘅話，都起碼有少少走盞機會，住2晚就可以走。而且我又成日都選擇困難症啦，心大心細揀唔知邊間酒店好，所以一次我就 book 咗3間，每2晚就轉1間嘅。第一間咧就係喺曼谷中心嘅137 Pillars， 咁第2間咧就係 Hotel One Bangkok， 第3間咧就我而家住緊呢間 Adlib Hotel 啦。第一間咧就喺日本人區域啊，一個叫做鳳。咁但係3間咧都唔係好近 BTS 嗰啲地鐵站嘅，要搭一個 shuttle 先可以去到啦。而 Hotel One 咧就喺河邊嘅，咁所以嗰度都係冇 BTS， 出入都係要搭的士咁樣嘅。我第一間咧就揀咗最舒服最貴嘅一間酒店，因為我諗住到埗第1日應該比較攰啲啦，所以就住得舒服啲。然之後我真係發現今次3間嚟講，嗰間果然係1分錢1分貨，真係超級舒服，佢嘅設施係非常之好。正呢間酒店好似一個 one room 咁咧，佢有微波爐啦，仲有洗衣
機㗎，俾埋洗衣粉嚟啊，超好咯！跟住佢入面仲有齊晒啲刀刀叉叉，有晒啲煮食用具啦，跟住仲有一個勁大嘅雪櫃，超好！迷你嘅客廳仔咁樣啦，已經俾我哋攻佔咗。跟住呢邊咧，其實仲有個露台嘅，不過而家就費事再打開佢。仲有一個玉奶奶嘅龍椅，已經俾佢攻佔咗。白色設計嘅廁所係有得浸浴嘅，頭先玉奶奶已經喺度浸完啦。個廁所都好靚啊，好靚啊！頭先最令我驚豔嘅，佢仲有文具套裝添喎。價位大概係千零蚊左右1晚，佢好近一個大型嘅百貨公司啦，可以行出去，亦都可以搭佢哋 shuttle。咁但係佢嘅 shuttle 咧係1個鐘頭1班嘅啫，咁所以就要睇定啲時間啦。第一間嗰個泳池咧都係好舒服嘅，唔知點解咧，每一次去嘅時候都係冇人嘅，所以好似包咗個泳池咁啦，又高啦，咁所以個景係好靚啦。第一間咧我係非常之滿意，其實都冇咩住得唔舒服。咁第二間咧其實本身冇諗住 book 嘅，咁但係一嚟有個朋友就話如果你想 staycation 咧，揀河邊嗰啲酒店會好啲，個景色又好啲啦。咁第二就係我見到好多 influencer 都有去住過，因為佢有個好靚嘅打卡位，就係有個超級大嘅窗，然之後隔離有個浴缸，即係個浴缸咧就的確係3間之中最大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發現咧佢係我3間之中覺得最唔好住嘅。通常呢啲咁 Instagrammable 嘅酒店咧，入到去我唔知點解覺得都會有少少伏伏地嘅。咁我開頭就擔心會唔會個窗係冇窗簾啦，因為佢咁大個窗，如果冇窗簾咪曬死咯。咁但係原來佢係有窗簾嘅，都 OK 嘅。第一樣嘢就係首先入隊嘅時候，廁所有陣味係嗰啲水管嘅味。第二就係佢超級嘈，佢喺出面咧咁啱遇到工程啦，而且就算唔係工程咧，其實聽到出面嗰啲電單車經過嘅聲音咧，都係非常之嘈嘅。我自己就可能因為都幾攰下，又做下按摩咧，都有食下啲營養劑，所以我都瞓得好嘅叫做，即係我都幾難得啊，因為我係勁敏感嘅體質，但係我係瞓得到嘅。但係反而咧今次係玉奶奶覺得非常之唔聚財，即係佢2晚都瞓得唔係幾好啦。一嚟係出面嘈啦，二嚟就係佢覺得有種唔係幾好嘅感覺啊。啲人講話泰國有啲即係猛嘅感覺咧，佢竟然係 feel 到嘅，即係佢太陽之子嚟噶嘛，陽氣極重嘅佢，對呢啲嘢係極 sensitive 咯，所以佢覺得嗰間有少少陰氣重嘅，所以嗰間除咗浴缸好，可能影相靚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唔係特別中意嘅。如果真係要揀河邊嘅酒店咧，我見到隔離有間比較大集團啲嘅酒店，我覺得就比較適合我哋，即係冇泳池嘅，咁但係個價錢係唔貴嘅，嗰一間同呢一間個價錢都基本上一樣，都好似係500幾蚊1晚嘅啫。咁因為第一日我哋去嘅地方咧係日本嘅少少高品質感覺嘅區域，所以第2日咧就會有個落差喺度。咁去到第3日就係呢一間啦。咁其實3間之中咧，我本身咧係覺得呢一間應該係最適合我哋，因為個感覺咧係走年青人路線嘅，好似新新地嘅精品酒店。泳池係超好打卡嘅，呢一個我都係睇韓國人嘅 YouTube 分享講嘅。佢嘅缺點就係佢都唔係好高嘅啫，佢每一間房可能你唔好 expect 出邊會睇到個好好嘅景啦。仲要我哋間房咧係喺地下嘅，都有少少驚訝。我以為喺上面，同埋第二個驚訝點係我以為有浴缸啦，但係點知係冇嘅。咁但係 so far 成個感覺咧都係幾新淨啦，同埋幾活力年青人路線。同埋你見到而家個環境其實都幾靚嘅，咁入到嚟嘅第一印象係唔錯嘅。而呢間酒店咧最好嘅一個點咧係佢個 shuttle 咧係你隨時都可以去搭嘅。7點之前咧嗰個位有人嘅話，你同佢講話擺你喺大街嗰度咧，佢就會移動你去大街嗰度。咁喺大街行去 BTS 站咧都幾近下，大概可能2-3分鐘就去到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位置上雖然佢唔係最近 BTS 站啦，但係佢 shuttle 係好方便嘅。但係有少少 concern 嘅就係治安嘅問題。Nana 呢區咧係比較多酒吧，玉奶奶就覺得好雜啦個感覺，因為佢有一次行路出門，見到啲按摩店嘅招客咁樣嘅感覺，佢覺得個治安唔是太好，所以其實本身尋日咧我揼骨嘅時候都諗住叫佢話你翻去酒店先啦，但係佢都唔放心俾我自己翻嚟，因為佢覺得呢區嘅治安感覺冇咁好，因為其實全部都唔近 BTS 啊。咁萬一如果其實我哋想出去大型商場嘅話咧，你搭 Grab 唔係唔得，但係好塞車，所以其實搭 BTS 喺啲放工時間嘅時候最方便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下次如果我嘅目的係想過嚟 shopping 嘅話，我就會住喺曬亞呢區。嗱，呢個係陳佩欣同我講嘅，好多人叫做 CM 啊，唔係讀 CM 係曬亞。咁又有 Central World 啦，幾個大型商場連住咧，嗰度係我意料之外勁好買，有啲似係曼谷西門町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覺得我下次就會住喺嗰邊啦。如果我想 shopping 嘅話，嚟到12點我哋 check out 嘅時候咧，就一早坐咗喺大堂嗰度等個司機嚟啦。呢個時候咧，隔離其實有一個着住藍色衫、身形好龐大嘅叔叔喺度瞓着咗，仲喺度打晒鼻鼾添。咁我哋仲喺度覺得哇，呢個人幾搞笑啦。跟住點知原來咧呢個人就係我哋嘅司機。直到呢個酒店職員過去叫醒佢嘅時候，同佢哋講話你客人到咗啦咁樣，跟住佢先起身，佢就將架車喺個酒店嘅停車場駛翻出嚟，就正式開始我哋最後一日喺泰國嘅行程啦。
本身咧，我哋其實諗住淨係嚟 Safari Park 嘅啫。佢有個海洋生物嗰個館咧，就唔諗住去嘅。但係因為佢頭先同我哋講話，就算我哋唔想去睇海洋生物咧，其實如果要落車餵嗰啲動物啦，同埋影相嘅話咧，都要買嗰個 combo set 先可以落車嘅。咁所以我哋最後都係買埋 Marine Park。What time check in 10:50 PM? PM。哦。오고 있어, 오고 있어. 오고 있어. 오 마이 갓. 오 마이 갓. 엄청 크다. 오 마이 갓. 새가 왜 저래? 여기는 얼룩말이 나오는 수컷인가 봐. 오호. 아유 귀여워. 웃고 있어. return. 入境嘅時候咧，準備好 Q 曲填好咗呢個 form 嘅話咧，就可以快啲過到關嘅。咁雖然一開始都要排一個小隊啦，咁但係之後咧就會快好多噶。如果冇韓國簽證嘅話咧，到埗之後就要做一個8萬won嘅 PCR test。但係有韓國簽證嘅話咧，就係去翻你小區嘅保健所做翻檢測就可以噶啦。大概咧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入境嘅程序，過程都係可能用咗1個零鐘左右咧，好快就完成噶啦。暫時冇乜大嘅味道，幾乾淨喎個地下都，根本仲장갑 열까？金灵回香港之前，鞋子乱丢。它这个都枯掉了，啊，一只死掉的苍蝇，它也是枯掉了。这应该是坏掉了吧？빵! 发芽了，啊，它没了，它已经完全变形了。它这个本来就这样吗？它肿成这个样子哎，很东西不知道是什么。完全看不出来有什么东西。暫時入到嚟係冇乜特別意味嘅，等我試下開下個雪櫃先。都冇乜味喎，好彩啫。哦，好彩都唔好太誇張啫。OK 嘅，OK 嘅。
감이 자꾸 투정을 부리게 돼